就係嘈到交，鬧啲矛盾。佢而家發嬲翻到鄉下，然之後咧，我哋而家先結婚2年幾。佢唔係好適應我哋嗰邊個生活，即係我哋嗰邊係農村啊嘛。咁佢父母嗰邊咧，平時咧就比較錫佢嘅。咁我父母咧同我細佬咧同佢相處得唔好。我夾住中間好難做。但係我已經好努力咁去平衡兩邊嘅關係啦。我真係好愛我老婆，係好愛佢。佢而家啱有咗，但係佢又同我嘈離婚。所以我想約下佢上你直播間一齊傾下，你幫我一齊勸下佢得唔得？志瑩姐姐，唔該晒。咁你不如問題我唔知道你哋兩個鬧咗咩矛盾呢？我哋係因為佢，因為佢。你不如連佢上嚟啊，都得。你聽出個口音啊，我肇慶嘅。聽錯，肇慶高腰喺邊度噶？肇慶。肇慶端州冇錯。我好犀利啊！我好犀利，一講就知端州。你睇下，我睇直播間嗰啲人講端州，我先至講端州咋。我口音可能真係好明顯啦。1毫子分鐘嘅小犬骨濕，我唔係骨濕啊，冇人連上嚟嘅喎，哥哥，你話約咗佢？我已經微信同佢講咗。咁你再微都微佢咯。call 下佢啦。嗱，佢唔連上嚟嘅話，我都冇辦法嘅喎。端州好出名嘅係咩啊？果蒸粽應該係啊。係咪真係㗎？其實係端硯啊。端硯啊，即係嗰個墨硯係咪？係。真係有端硯嘅咩？其實我都唔係好了解，因為我其實去肇慶生活咗咁久，都唔係幾了解。端州硯係咪？係端州硯就係端硯。知啦。去皇崗嗰邊係。攞嚟寫字嘅係咪？係。佢而家已經連上嚟啦，志瑩姐你睇下。我見到啊。喂，你好，小遠姐姐啊。係，你好啊，妹妹仔。我係陳家浩老婆啊，我係曉彤。你好啊，你好，好細個啫喎，聽你哋兩個都。我哋係我今年22歲。22歲嫁咗呢個24歲咁細個啊？咁點樣啊？因為我哋好早就識啦嘛，都拍拖拍咗好耐，我哋就結婚咯。咁應該哇，咁好早戀愛噶咯喎，你哋。係，小遠姐姐，我陣先同你傾，我而家想同陳家豪講啲嘢先。係咁啊，陳家豪，其實我真係好愛你噶，如果唔係我都唔會連上嚟呢度同你傾啊。但係我真係頂唔順你嘅屋企人咧。喂，我屋企人點樣先得噶？你係嫌我屋企窮啊？睇唔起我屋企，睇唔起我細佬，睇唔起我個父母？你係咁嘅人嚟噶？唔係睇唔起啊！我哋結婚嗰時唔係講好咗咩？間屋係屬於我哋兩公婆嘅私人空間噶。咁你而家有咗，我阿媽想照顧好你啫，佢有咩問題啊？佢根本就唔係想照顧我啊！你睇下佢啊，佢舊年年初就嚟咗，嗰時我都未有。你即係話咧，你哋兩個結咗婚係咪啊？妹妹啊，你等等啊！你哋兩個結咗婚，然之後咧，你哋嗰間屋咧係屬於你兩公婆嘅，後尾你奶奶過咗嚟住，你唔習慣係咪？係啊，你聽我講啊，小圓姐姐係咁噶。當時我哋結婚嗰時講好咗，呢個係我哋嘅婚房。結咗婚之後，我哋係要過2人世界噶嘛。咁但係而家你阿媽嚟咗啊，我日日落班佢都要安排我搞衛生、煮飯、洗衫。你咧你就咩都唔使做啊，我同你都要上班噶。點啊？我點嘢冇做啊？你做咗咩啊？你一直都幫你阿媽喺度蝦我，我同你都要上班噶嘛。咁點解你要做嘅嘢？我都要做啊！點解你阿媽叫我做咩我都要做啊？仲有啊，屋企所有嘅開支都係我噶，我每一個月我俾5000銀紙生活費俾你阿媽，你又冇出錢，你工資都冇俾我，咁你阿媽憑咩管我買咩啊？你仲夾埋你阿媽一齊鬧我，你而家想點啊？喂，咁我哋唔係鬧你喎，我哋係希望你即係合理消費喎。你睇下呢一個月買2套衫，差唔多成2000幾蚊。仲有啲化妝品、唇膏、包包，你有冇諗過？你已經結咗婚噶啦，我哋係要過日子噶。咁我平時都係咁使噶。你嫁俾你家庭先得噶。咁我又唔係我都唔係使你嘅銀紙，你工資又唔係交俾我，你理我買咩啊？我一直都係咁生活噶啦，我一直都係咁嘅習慣啦。我結婚之前我都係咁噶。咪好正常咩？而且呢啲都係我阿媽俾我零用錢啊！你哋理我買咩喎？啊，我買咩化妝品關你哋咩事啊？我又唔使問你哋攞銀紙。咁我係你老公喎，咁我你話理唔理你啊？係啊，你係我老公冇錯啊，但係你係我老公，你都唔可以咁霸道噶。嗰啲係我阿媽俾我嘅零用錢啊，我點解唔可以使啊？你媽咪每個月俾幾多錢零用錢嚟，妹妹仔？俾6000蚊俾我噶。俾6000蚊你啊？咁你自己有嘢做？
係啊，我自己都有上班，我自己都有錢㗎，但係我5000蚊都已經補貼俾佢阿媽做家用啦。咁而家我想家用，咁俾啲家用好正常啫。俾啲家用好正常啫。係啊，咁我都願意俾佢，我都冇話唔俾佢。咁而家我想買啲我自己中意嘅嘢都唔得咩啊？我又唔係使你嘅工資，我點解唔可以買啊？哦，你哋工資唔係撈埋一齊使嘅咩？唔係，我哋唔係，佢工資唔係交俾我噶，小燕姐姐。點解啊？點解你問佢啊？佢都唔交俾我噶，我都係使我自己噶。喂，咁你而家結咗婚嘅喎，你而家大手大腳，我哋以後點過日子啊？我阿媽都話咗啦，結婚之後要學識過日子噶，你慳啲使啦噶。你其實可以將啲錢俾你阿媽嘅存起身㗎，係咪先啦？我存起身，我存起身做咩啊？我存起身做咩啊？我點解唔可以買我自己中意嘅嘢咧？我而家夠使就得啦，係咪啊？我又唔係話借嘅，係我阿媽咪俾我零用錢，我點解唔可以買我自己中意嘅嘢咧？我想問下你，我又唔係使你哋屋企嘅錢。你冇過個富日子，你唔知你而家有咗個產檢唔使錢咩？生細路唔使錢咩？細路讀書唔使錢咩？仲有個細路以後嗰啲培訓班啊，嗰啲錢你諗住邊個出啊？阿哥哥仔，我想問下你啲錢你諗住邊個出啊？你哋諗住生幾多個小朋友啊？就一個，佢話就生一個。咁你生一個嘅話，咁你兩公婆養唔起咩吓？唔係養唔起啊！善姐，你聽我講住先啦。仲有我細佬未結婚嘅喎。你細佬未結婚，你想點啊？你有冇講過？你有冇諗過啊？我細佬未結婚。陳家豪啊，當時結婚前我哋唔係講好咩？我哋兩個人啊，養一個細路哥仲係可以噶。況且我媽咪會補貼我哋噶嘛，我點解唔可以好好咁生活咧？我點開心咪點嚟咯。仲有你細佬結未結婚呢個都要，點解關我哋兩公婆咩事啊？唔通你細佬結婚我都要出錢幫佢出啲彩禮啊咁樣喎？啊，陳家豪，你話俾我知。我細佬都係你細佬嚟嘅喎，我哋屋企你知㗎，我都想你好好過日子喎，你即刻翻屋企得唔得？咁我問一問你啊，呢位男士，你娶個老婆翻嚟攞嚟錫嘅定係受委屈㗎？攞嚟錫啦，咁肯定啊，咁我點可能？但係而家明明係你老婆受好大委屈喎，有冇企喺你老婆角度諗啊？你自己冇能力啊，算啦，仲要控制個老婆咁多嘢。咁佢點解委屈呢？我都唔知點解委屈啊！真係因為我哋。哇！而家結婚而降低自己嘅生活質量啊，唔緊要，但係你哋全家人一齊蝦佢 PUA 緊佢，自己啲銀紙自己揾翻嚟，中意點使點使。你反正咧以後唔會餓親個小朋友就係、唯有你細佬結婚就叫就你細佬自己有能力娶老婆就娶唔到個柒就。咁我哋屋企環境佢知㗎。咁唔通以後唔管啊嘛？你仲話你老婆係咪嫌你窮啊？我同你講，如果嫌你窮，當初唔會嫁俾你啊！主要係你屋企人恰得佢太緊要啦。我屋企人有嗱，你要諗一下，你冇狡辯，點解咁多人會話你有問題啊？你自己唔識得檢討一下。佢真係睇唔起我哋農村嘅，睇唔起我哋農村嘅。睇唔起你就會嫁俾你啦，傻仔！其他人面上嚟。講乜嘢啊？我唔翻去噶，我話俾你知啊，陳家豪，我翻到去你阿媽又要我做嗰個做嗰個，仲有啊，而家你細佬都搬咗入嚟啦，一開始講好係我哋兩個過噶嘛，你阿媽過嚟就算啦，又係叫我做咁多嘢，你就幫住佢鬧我，而家你細佬都搬咗過嚟啦，佢個女朋友又跟住搬過嚟，一唔係你哋一齊過先啦，你阿媽又話佢食到家用。仲叫我每一個月俾多1000銀紙俾佢。呢位姐姐叫埋你媽咪搬埋過嚟，等你外母乸搬埋過嚟，頂你個肺啊！我阿媽係過來人，教下你做啲嘢唔得咩？呢個倒數第一係邊個嚟㗎？你好，你好。你好啊。我想問下哥哥仔啊，我由頭聽落去咧，我想問下，我淨係聽到你太太嘅付出，我想問下你啲錢喺邊度啊？我啲錢我自己存住咯。你啲錢你自己存住，你老婆就要外加補貼，跟住仲要顧埋你細佬嘅女朋友。喂，咁你老婆都顧好多嘢㗎喎。因為姐姐點解你咁蠢啊？仲要俾5000蚊你嘅家婆咧？咁我諗住我嫁咗過去，咁我哋係一家人啊嘛。咁佢阿媽唔俾，仲要你俾，唔好咁傻啦。喂，咁我啲錢存住係為到我哋以後着想喎，唔係單止就係存住喎，我一分都冇使到喎。我想問下你，點解唔係你老婆存住啲錢，你攞啲錢出嚟養你老婆咧？咁點解要係咁咧？我屋企嘅條件就係因為你係男人咯。咁
邊度規定一定要男人你養女人嘅？窮唔緊要，你窮得理所當然。佢好大使㗎，因為好大使㗎。陳家豪我啱先佢屋企講咗，經濟唔我啱先講啦，係幾好，佢求其使都使成2000幾蚊嘅。如果錢俾齊佢，喂，你冇亂講喎！我平時一個月都係買2套衫啫喎，啊，一個月買2個好過分咩？我想講咁我啲化妝品咧，女仔都係中意扮靚㗎啦，我就咁後生啊，唔通我日日變成黃面婆啊？我想插一句嘴啊，因為姐姐啊，你媽咪俾你嘅錢唔係分內財產啊，你媽咪俾你嘅錢唔屬於夫妻共同財產啊，明唔明啊？你中意點使？你阿媽咪俾你嗰6000蚊撇開佢，唔係共同財產。係啊，我知啊。咁但係而家我用我阿媽俾我連用錢買啲化妝品、買啲衫，佢哋屋企都喺度。你冇講，你真係嫌我窮。點會嫌你窮咧？嫌你窮嘅話咧，佢就唔會娶你，唔會嫁俾你啊！傻豬嚟嘅。但係佢而家就有好多問題。阿哥哥，我想問下你一句説話。頭先你上嚟話你好愛你老婆，你想叫你老婆翻嚟係咪？你想氹翻你老婆歡心？係，我想氹佢翻嚟。但係由頭到尾冇一句説話嘅利係喺你老婆嗰度嘅，個利益只喺你屋企。咁我哋都係一家人嚟㗎，咁冇問題啊。其實我想問下佢如果有兄弟姊妹嘅話，佢俾彩禮係咪你哋俾啊？係咪你俾先？我想問你呢個妹妹啊，你媽咪知唔知道你哋嘅情況啊？佢一開始知道嘅，知道一開始嗰啲，但係而家呢啲情況我係唔好同佢講，因為我唔想佢擔心。等你媽咪幫你分析。我唔想我媽咪擔心啊嘛。等你媽咪幫你分析，你講俾你媽咪聽。咁如果佢有個妹嘅話，咁我都可以幫佢個妹㗎先啦。咁我細佬，我想問一問你老婆嫁俾你做咩嘅？咁我哋一齊咯。我想問你咩叫責任？人哋嫁到去幫你養一頭家，你唔係男人嚟嘅。我點解唔係男人啊？我點解唔係男人？要一個女人養家，你仲可以咁多藉口？咁我哋係一家人一齊養家有咩問題啊？係啊，我而家同你一齊養家，我都肯付出銀紙補貼家用。咁點解我買啲咩化妝品買2套衫你都喺度咁？你同你阿媽點解我嘢都喺度話你咩事啊？銀行有錢啊，全部你㗎。娶個老婆翻要個老婆養，啲錢俾我媽打生活費，我啲錢自己存起身有咩唔啱啊？佢啲錢咪存起身嚟。阿哥哥，你可唔可以調翻轉啊？阿 Sam 哥俾我講兩句，你可唔可以調翻轉啊？啲錢存喺你老婆度，你將你啲生活費交俾你媽咪，呢個就係男人嘅責任。又或者係大家各自出一啲，老公出多少少，個老婆出少啲，你唔可以靠因為人哋外家有錢，你就要剝削呢樣嘢㗎嘛。我冇剝削佢哋喎。咁萬一以後有咩東家豆腐？埋你細佬，你啱先你講你話你細佬，喂，你細佬一世唔做，你都養埋佢啊？我細佬未結婚嘅，房都冇㗎。我問佢，我想叫佢攞下細佬唔得咩？我哋係一家人㗎。你細佬關老婆咩事先？我哋係夫妻嚟嘅。呢個嘢冇得意㗎。兩公婆，你細佬未結婚冇房結婚，我都要幫你細佬買套房先可以結婚啊？係咪咁啊？我嫁過去就係咁做呢啲嘢㗎。你有冇生到 BB 同我？如果未生到 BB，你嗱離婚嗰啲咩人冇？我而家有咗啊，你話哥。唔係，我想問下你阿玲姐姐，我叫佢，阿玲姐姐，我想問下你養一個 BB 好啊，養個成家人好啊？你就得快啲翻嚟。停先，嗱，我舉手，阿玲姐姐，我想問下你，而家嗰間屋就加埋你兩夫妻肚裏邊個 BB，媽咪就仲有佢嘅細佬同埋佢個女朋友係咪？係啊，好多人。你嗰間係我話俾你哋知，佢個存款有50萬，佢點解唔得幫我細佬啊？幾多都係人哋嘅，人哋妹妹啊，唔係你咪男人㗎，你下下都計住人哋個老婆啲錢。佢大手大腳，你真係夫妻嚟喎，點解唔得？你做男人咁樣唔得啊！老婆係老婆嘅錢。你咁叫錫老婆？個老婆翻嚟幫你養，我加有埋你細佬啊！我錫佢啊！我講你老婆唔使你養已經算好好噶啦，你仲咁樣高要求，你小心你個老婆變成人哋嘅老婆啊！我自己生落呢個 BB 自己養大佢啊，冇要呢家人啊！覺得佢使錢大手大腳，俾人呃㗎咁樣。你揾㗎？因為妹妹啊，俾你呃啫嘛！我冇錯，我舉手。因為妹妹啊，你不如將呢件事同你媽咪講，等你媽咪幫你分析啦。係啊，我都覺得應該係啊，同你爹哋媽咪講啦。但係我唔想我爹哋媽咪擔心。我唔想，遲早要解決㗎。你等你爹哋媽咪幫你分析。承受唔到呢份嘅壓力啊，妹妹。佢逼你攞錢養埋你，而家俾錢，養埋佢。我而家都有咗啦，我唔係啊，而家大住個肚我都諗唔到你係咁計較嘅，我同你係夫妻啊。等你爹哋媽咪幫你分析。
我點計較啊？你同我有咩區別啊？我家用啊！你仲想我點陳家豪？你工資一存住啊？你存住我係為咗我哋2號啊？你缺嗰啲錢咩？你以前都唔係咁計較，我缺唔缺都唔關你事，嗰啲係我媽俾我零用錢啊！我你有冇當係我媽嘅關你咩事啊？我又咪使你工資。阿哥哥佢缺唔缺真係與你屋企冇關㗎。唔係，你明唔明啊？我哋係夫妻嚟㗎。唔係啊，後生仔啊，後生仔，你聽阿姨講啊，你聽阿姨仔講啊。等阿姨教你做人道理啊嗱。咁佢你知道呢個妹妹仔個屋企應該家庭條件好好嘅係咪？咁佢媽咪俾零用錢，佢習慣係咁樣嘅，佢過慣咁樣嘅生活嘅，你明唔明啊？咁你俾唔到佢咁樣嘅生活，你仲要強制佢過翻難民咁樣嘅生活，你叫佢點過啊？唔得㗎，因為佢千金嚟㗎。我想想佢慳啲使啫，冇咁低要求啊！人哋有本事啊！你做人哋老公有冇佢點慳咧？明唔明啊？傻豬嚟嘅！你追人哋嘅時候，人哋就有錢女嚟嘅。你點解你唔揾個窮鬼啊？點解要揾個有錢女啊？真係傻豬嚟嘅喎！你冇企喺你老婆嘅立場上面諗過。咁佢有錢幫下我細佬得唔得？住人哋有錢幫下我細佬。我點解要幫你細佬啊？陳家豪，我話俾你知啊，我阿媽係唔會夫妻睇一睇咁，我細佬都係我哋嗰邊嘅人。幫你細佬，我媽係唔同意㗎。而家我哋嗰套房啊，都係我阿媽出銀紙㗎。你阿媽同你細佬累咗，我阿媽本身就唔開心啦。你而家仲要話幫你細佬買房，你諗咩啊？我媽肯定唔會同意㗎。收住你啲錢啊，妹妹。咁唔得㗎喎，冇用啊，真係冇用啊！我建議你離婚，自己養大個仔佢。你知唔知啊？佢買衫，買鬼咁貴嘅衫，唔知我買啲衫39蚊9都幾好啊！佢買成1000幾蚊啲衫。咁我一直都係咁買啊嘛，我又唔使用你嘅銀紙，我媽咪願意俾零用錢俾我買，我想買咩就買咩，你哋點解要理咁多咧？人哋媽咪俾錢俾佢，想佢生活過得好啲，唔係俾錢俾佢啊！想幫你細佬。你知唔知我阿媽講你真係為你好啊？都係為你好啫啊！你想人哋俾晒啲錢俾阿媽，你成家人都為佢好，就係因為佢嘅存款，就係因為佢嘅家境。因為佢知道佢有50萬。成日夾住你50萬，妹妹，你老公佢50萬㗎。陳家豪，你唔好咁自私啦！你話我買咁貴嘅衫，我都有買俾你㗎。因為妹妹啊，咁啦，我舉手，大家唔好嘈，等我講完先。因為妹妹咁啦，你同你啲爹哋媽咪講，然之後咧，依間屋係你哋兩公婆住就住，唔住嗰件啦，媽咪收翻嚟，因為你媽咪買俾你嘅，要硬啲。但係我同佢都係兩公婆，我都唔想做得咁住。我知道係兩公婆，但係佢哋你都知道我哋係兩公婆啊！咁我你係兩公婆，你就可以理我咁多啦咩？嚇！喂，從來都未變過。佢上嚟俾人家唔舒服係啊！你同你媽咪講啦，真㗎！你而家你太後生太細個啦，你唔識得分別，唔識得處理啊！你唯有你而家帶住個肚啲情緒又唔穩定，你有時幫我點讚啊！幫我點讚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嚇！唔係，連佢媽媽上嚟啦，你以為連你媽媽上嚟？我聽埋阿哥哥講啊！你要同靚係以為你哋屋企有家廠大晒啊？有間廠大晒？真係大晒啊！大嘅。你聽佢講埋先，你講乜嘢啊？唉，你講咩啊，哥哥？咩有間廠大晒啊？中意買乜就買乜，你做老公有冇盡過1分錢責任？你講乜嘢？哥哥，你講講，即係點啊？即係佢哋屋企係收租嘅，然之後有間廠，咁佢哋屋企條件咁好情況下。咁幫下我細佬買間房。咩幫你細佬？人哋同你細佬有咩關係？我哋係一體㗎，我哋係夫妻啊！夫妻關你兩個夫妻，你細佬同你老婆咩關係？唔係啊，咁樣啦，你細佬你細佬冇手冇腳嘅。聲哥唔好嘈，你細佬唔可以咁樣㗎，唔可以咁樣㗎，你明唔明啊？我哋一個個講啊，文明啲啊！我哋係一家人嚟㗎。叫你細佬女朋友屋企幫啊，聽唔聽到啊？盲塞咁後生啊，咁樣盲塞。你20幾歲你咁樣嘅，你啲鳳凰仔。你知唔知咩叫鳳凰仔啊？我有乜嘢問題啊？你講下你啦，啊你講。咁我想問下你啦，點解你細佬唔揾個有錢女咧？係咯，真係㗎，你又答唔出嚟㗎喎。你細佬揾個有錢女嘅，你咪唔使煩咯。福中不勝夫啊，筍仔你真係喎，你個鳳凰仔喎，我話俾你聽啊，你如果係我細佬真係佢細佬嚟㗎。如果你係搞到你呢個老婆真係要同到屋企人商量而唔開心嘅話，你係一個好重大嘅損失。一係就叫你細佬揾個有錢佬，揾個有錢婆。我同佢喺埋一齊咁耐，我都冇貪過佢嘅錢。我真係想佢幫我細佬。你冇貪過，但係你就用佢嘅、食佢嘅、住佢嘅，你自己都啲收埋。要個老婆俾5000蚊做家用，你係咪男人嚟講？我想問你。唔係啊，仲要係女家業啊！要個女家用，你即係擺明居馬食軟飯啊！你醜唔醜啊？
咁我點樣啊？攞翻你個老我點樣啊婆養你一家人，攞埋你叔仔，唔係哥哥仔，你細佬冇手冇腳你窮唔緊要，你唔好窮得理所當然啦。你係你哋都咁講，咁佢你等佢哋講，你等佢自己講，佢自己講。你講咩啊？咁啊，妹妹仔你自己表態啦，阿妹妹你咁你覺得咧？點講啊？ 5000蚊，離婚你咁啦！啊，呢啲陳家豪，男人有我話俾鬼用你知啦。咩？如果你阿媽同你細佬唔搬走啊，我係唔會翻去噶。佢點求我都唔會翻去。話俾我真係受夠咗咁嘅生活啦，我忍咗好耐㗎啦。人哋嫁俾你係紅地屋企媽媽買啊唔係對住你你屋企唔好耍啲人。咁嘅大小姐脾氣好唔好？人哋係大小姐，你吹啊？就係大小你姐。你真係小姐啊！我終於明白咩叫竹門對竹門，木門對木門啦，真係。你哋講下先啦。係你好，倒數第一咪，你講下。你好，係我想問下嗰個男嘅係咪肇慶人呢？我係肇慶嘅。端州啊！一聽就知啦。我同你講，你聽到人哋口口聲聲話人哋嫌你窮，唔好講你自己貪人哋有錢。呢個係事實。我點貪佢有錢？咁你而家口口聲聲話人哋嫌你窮，人哋嫌你窮就唔會嫁俾你啦，大佬。你仲好意思叫人哋幫你細佬買套我點知佢係屋？想你自己有工資存起身使人哋嘅錢，你好意思講得出呢啲説話？係為咗我哋未來啫喎。我都人哋存錢使自己嘅錢關你咩我哋以事後生咗啊？ BB，我阿媽係會補貼我哋㗎。仲要補貼啊我哋結婚之前唔係講好嘅咩？你而家點解要咁㗎？啊！我都冇諗到你係咁嘅人啊！你以前係咁嘅咩？我一直都係咁㗎啦。我未結婚之前我都係咁使錢㗎啦，都係我屋企人俾我零用錢，我想點使就點使。咁你哋點解理咁多咧？啊！我都冇使過你一分錢工資，你工資唔交俾我，我都唔出聲我想同你㗎。講啊，之前有俾佢有錢嘅人，俾錢有錢嗰啲女仔中意我都冇揀，我就揀咗佢。咁你草嚟㗎？揀翻人哋啦，你揀翻嗰啲有錢女，你冇揀咁我仲加錢啊但係人哋嗰個有錢女冇呢個有咁有錢嘅女咁容易呃咧，呢個好呃啲啊嘛，嗰個有錢冇咁容易呃啊嘛，知唔知啊？係啦，冇錯啦，呢個比較容易氹啲啦，俾粒呢個比較糖單純你應該係講咩咧？呢個匿名姐姐咧，佢係真心對呢一個男仔嘅，但係呢一個男仔咧就但係嗰個倒數第一咪嗰個啊，倒數第一咪嗰個係咪肇慶嘅？我咩？我識得太多肇慶人，我喺肇慶踎過，我10個男嘅嗰邊嚇，10個男嘅有9個半係媽寶男。嗱，唔好地域㗎啦，唔好地域啦，係佢咋？我識到嘅好多人都唔係咁樣㗎啦。我自己識嘅啫嚇，因為我識到好多端州男嘅。聽個口音，我見係肇慶人，我先上嚟嘅啫。我同你講，唔係肇慶人我都唔會上嚟我嘅。想問你一句説話，阿妹妹，如果你老公係唔變嘅情況下，你會點？呢個人你老公冇點解要咁講啊？絕對唔會變嘅，你唔好嘈。我問緊你老婆，嗱你老公係絕對唔會變嘅，你會點？我而家都好迷茫，我都唔知點。同你媽咪講啦因為我而家都我仲諗緊要唔要同我媽咪講呢件事，一定要因為我唔講想我媽咪佢擔心我啊嘛。佢而家最棘手係咩你咧？太年輕啦，你真係太年輕啦。其實我覺得有咩事情咧，你22歲女咧，你仲未達到嗰個境界嘅，所以我覺得你應該係同父母講。係啊，其實最棘手嘅問題就係你而家有咗建議你今晚你父母唔知嘅話好難辦㗎。我想知啊搬翻去我媽咪嗰度，我唔喺嗰度住啦。換啦，直接搬啦。因為我真係頂唔順，我日日落班翻嚟，佢阿媽叫我做家務，做煮飯、洗衫呢啲，我都忍啦。即係我做咩佢都各種睇我唔順眼，我買啲咩佢都要喺度喂，停一講。下先，停一先，佢有冇叫你？有冇叫停一停？佢有冇叫你叔仔嘅女朋友做啊？呢個我就唔清楚，因為我都係落班先翻去。佢叫我做嘅時候，我真係我都冇留意佢哋，因為佢當初對我好好㗎。當初依家你叔仔搬嚟大住個肚，大住個啊！肚，仲要做家務，仲要翻工，仲要貼埋錢，哇！係邊阿姐姐，度揾啊你而家幾個月啦個 BB？我而家3個零月啦。即係3個零月喊咗啊！啱啱穩定，啱啱有嗰時候都叫你做家務啊！啊！你想而家覺得唔好，以後覺得好多難啊！同你講，佢話我休咗就要做多啲喎。 3個月有個 BB 嘅女人，男人都知道係好唔穩定，要多啲休息，唔可以做佢話家務如果我而家唔多啲喐嚟喐去嘅話，佢驚我以後會難產。佢阿媽嗰啲封建思想咧，係一直都覺得係順產係最好啊嘛，又慳錢又佢唔識㗎，你自己都出翻錢㗎啦，慳乜鬼錢啫？梁曉彤啊，咁佢阿媽係咁嘅思想啊嘛，我係唔會計較呢啲人事㗎嘛。點咁計較啊？你哋由講頭到尾就一直叫我做家務。嗱，佢唔想做嘅，你得唔得啊？佢唔願意做家務嘅，你明唔明啊？啊，哥哥仔，我結婚之前我係從來都唔使做呢啲嘢㗎，我嫁咗俾佢之後，我做呢啲嘢我就算啦。喂，咁你明唔明我阿哥仔，媽？媽經你講，你媽做乜嘢啊我舉手。我阿媽佢過來人嚟啊嘛，咁佢啊哥哥仔，做啲家務，嗱我奉勸你一句啊，
我奉勸你一句，你真係想好好地對個老婆嘅，真係愛個老婆，想氹翻個老婆翻嚟嘅話咧，真係你譬如佢而家帶住個肚，幫你陀住個 BB， 你可以再喺中間度，應該係調適一下。調乜鬼適啊？呢個姐姐，你直接叫你媽咪同埋你細佬唔好住喺度咪得咯？點解要住喺度啫？呢間屋係人哋婚前財產嚟嘅，結婚嘅時候都講明咯。呢間屋係買俾佢個女嘅，佢媽咪。咁點解你要帶埋阿細佬帶埋阿媽咪過嚟住咧？仲帶埋人哋個女朋友，咁樣肯定唔啱嘅。後生仔，你聽我講啦。呢個妹妹啊，生埋咪帶埋個侄仔過嚟咯。我舉手，呢個妹妹啊。呢個姐姐啊，你同佢結婚嘅嗰邊冇準備分房俾你，即係你個套房係你嘅嫁妝嚟嘅係咪啊？嗰套房係我媽咪出銀紙買嘅。我舉手，因為妹妹啊，如果你搬翻去住，你叫埋你媽咪陪你翻去住，等你媽咪嚟壓制佢哋，明唔明？我同你講呢間屋啊，佢哋呢啲人係唔講理㗎，佢哋係唔講道理㗎。我唔想我媽咪同佢哋嘈。我而家就係想搬翻去我媽咪嗰度住。梁曉彤，聽我講，真係咁就得。我同你搬去你阿媽度住，我阿媽咧同我細佬咧，等佢哋存夠啲錢就搬，可唔可以？你得唔得？梗唔得啦，梗唔得啦。你話墮天使唔好意思啊，睇唔到。咁家用咧？咁家用，咁你每個月俾5000蚊咪得咯，使乜俾多啫？我都唔喺嗰度住啊！咁冇得講啦，真係我點解要俾啊？而家有咗。倒數第一咪，你好。我俾人上嚟講，倒數第一咪你講嘢，阿叔啊！倒數第一咪個阿叔。我真係搞唔明啊！倒數第一咪個阿叔啊，舉手出聲啊！我都唔喺嗰度食啦。係長輩嚟嘅喎，點解要翻食飯㗎？你哋兩個唔好出聲，你聽下個長輩講嘢先。你哋倒數第一咪，俾啲得唔得？唉，倒數第一咪你講嘢啊！可以講嘢未？可以啊，你講阿叔啊！即係我係肇慶嘅，但係我都覺得喂大佬僆仔你係邊度㗎？你東邊西邊定係中間㗎？點走㗎？我就知啦，我咪短洲嘅咯。都唔知係咪皇崗啊、南塘啊之類嘅。林主角唔出聲咩？你唔好講邊度啦，你講下查家站咩？我想問一句，由頭到尾你講嘢都係呢幾嘅，你有冇低點嘢咧？第一咪啊，唔係邊個開緊風扇關翻佢啊？你由頭到尾講嘢都開到呢幾嘅。邊個開緊風扇啊？關翻佢啊！茂利啊！唉，我唔講啦，真係。使唔使咁啊？後生仔你咁樣嘅態度。我想問你由頭到尾唔使理佢講嘢，佢由頭到尾講嘢都係呢幾㗎。咩呢幾啊？佢真係都呢幾㗎，佢我想呢幾嘅幾。誒，你都係肇慶嘅呢個哥哥。即係為咗自己嚟嘅。我想問一句咯，即係你而家影衰緊我哋肇慶人喎，大佬你直情叫到唔止係媽寶男，你係詐騙犯嚟㗎喎。係咯，我都覺得係。我咁樣就詐騙啦。喂，你呃咗人哋翻去，喂，你提及到第一樣嘢，人哋係包工係開廠嘅，關你咩事？人哋有存款50萬，關你咩事？點啊？即係有錢啫，咁講啦。有錢就要照顧你全家咯，係咪咁嘅意思啊？我想問句，你咁閪屎個講一句，你咁乜鳩屎個嚇？你有意咩？係啊，我唔想同你講，你自己揾唔到錢，唔係，因為妹妹，我想同你講，我提醒你一句話，即係而家你屋企咁有錢，佢屋企都對你咁差，啲咁嘅死態度。如講句唔好聽，如果以後你屋企冇錢，佢拚你走啊！我有咩問題啊？咁而家呢套房都係我噶嘛，都係我媽買。你講乜嘢啊？都拚唔走我㗎。你講啊，哥哥，你講。屋市迷喎，你話有咩問題？我有咩問題啊？我點呃佢？我點係詐騙犯先？問題係佢請個保姆。好大問題！翻屋企食飯咁，我阿媽仲要煮菜煮飯俾埋佢食，有咩問題啊？煮飯呢啲唔係大多數都係我煮嘅咩嚇？你阿媽話我有咗要做多啲嘢啊，如果咪會難產啊！你咁講話呢啲你唔知咩？喂，你先幫住你阿媽，你有冇為我考慮過啊？陳家豪，我點解冇考慮過啊？好委屈㗎！唔係，既然有咗要做咁多嘢，咁就委屈啦，大小姐。你咁同佢講啊嘛？大小姐啊，佢叫你點？咁你都叫佢大小姐咯？講到你咁啦，你明咗咩意思係嘛？我同你講啊，屌啊！如果人哋叫我煮飯咧，我唔理鳩佢㗎，我即刻咧我走出去茶樓食㗎。我同你講啊，我點解會上嚟咧？如果有人叫我搞衞生嘅，我唔理鳩你㗎。我自己咁乸憎，我幾年我都未曾搞過衞生，我自己屋企。你講你哋而家係人哋買衣服買幾多錢關你咩事啫？係咪？人哋用幾多化妝品關你咩事啫？佢冇使你錢。我真係想佢冇咁大使得唔得？佢特登冇咁大使。人哋冇使你嘅錢。佢大唔大使關你咩事啊？咁佢嫁嚟到我哋呢度，咁我哋係夫妻嚟㗎嘛。咁你冇理由我自己係富人區，我嫁到嚟，我跟住你捱苦㗎，阿叔啊！姐姐，你點解唔叫我入罪嘅？我哋煮得冇差唔多。大佬，好實際一樣嘢，你亦降低咗人哋個生活質量喎。喂，人哋咩價俾你之前？人哋價俾你之前有講咩生活價？你覺得你老婆嘅錢使喺其他度唔抵得？講到好實際一樣嘢，喂，你以為人哋俾人錢嗰個女人即係婚姻俾女人帶嚟乜嘢啊？無盡嘅委屈。唔係，係佢俾呢個女仔無盡嘅委屈啫。大部分男人咧都係帶嚟好好嘅咩嘢嘅。佢話以前好多有錢嘅揾你㗎，係啊，你而家揾你而家個個咪而家個個好氹啊，俾你氹到啊，係咪先啦？
我都覺得係。你同阿媽咪開口話人講啦。哋有50萬存款，人哋開廠，人哋係包租公，關你無事咩？你同你成為包租公嚟你咩？同嗱間房係你嘅，你想俾邊個就俾邊個，佢哋都聽晒你嘅。咁我同你起埋一齊咁走，我覺得你就係真係冇當我係你老公㗎，點解咧？有冇當過我係一家人啊？我點解咧？點冇當你係老公啊？如果我唔當你係老公，我點解要個個月俾5000家你用啊從？始至終，我覺得你都係嫌棄農村人，嫌棄我哋窮嘅，我哋我嫌點過啊？你窮，我就會嫁俾你啦。靚女，你俾啲錢少啊！你講呢啲真係好你唔好小心錢啊！俾5萬啊！呢個僆仔層次太低啦，認知又低，佢嫌層次又低。你俾得少啊突然間學你嘅意俾5萬啦思，即係話，如果我唔願意同你阿媽、你細佬，你哋大家一齊住，我就嫌棄你哋係農村人，係咪咁嘅意思啊？我冇咁講，係你自己諗嘅。咁你點講啊？我點嫌棄你啊？你講啊我點嫌棄你？我嫌棄你，我點會嫁俾你咧？嚇！我點會每一個月都將我嘅工資嚟補貼家用？你講你阿妹妹，我想問下你，所以話一件咁細嘅事情，你點解要搞成咁樣？我想講嘅就係我點搞啊？唔係你叫我上嚟傾嘅咩嚇？阿妹妹啊，你而家覺得你老公咁耐以嚟，你覺得佢最好你都唔想邊樣同我阿媽一齊對你好啊？住嘅，你唔想同我媽一齊住，你仲想翻屋企住？擺到明係唔想你媽一齊住，擺到明。你以為姐姐係結婚之前咧，我媽家講過冇啊媽咁樣做都係對你好講㗎應該係你兩個小家庭嚟嘅喎。佢同你講過咩啊？係咪同你承諾過以後點點點點點好啊？一朝結早婚前佢辛辛苦苦都應承過我話，買菜結咗婚之後係我哋兩個一齊住噶嘛。你媽可以唔即係我哋嘅分房，我哋二人個人世界咁。而家佢阿媽又過咗嚟，話照顧我算啦，好。我我阿媽買菜，我買菜，我舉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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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唔好出聲字啦！你兩個兩小夫妻唔好出聲字啊！等呢個平常心嘅姨姨連上嚟同你哋傾下做人嘅道理啦。我希望我舉手，希望唔好有分又話我大聲又話成啦，我細聲講下。嗱，我首先同阿妹妹講，妹妹，我係一個阿媽嚟嘅，我個女可能比你大。我當時同我個女係咁講嘅，拍拖嗰時我同我女講，你識任何一個男仔我都唔會反對，但係出邊你同啲男友乜嘢事一定要翻嚟同我講，我永遠會支持你，我會撐你。到我女結咗婚，我就同我個女講，婚係你兩個人一生一世嘅，我希望你兩個後生開開心心永結同心，用個心去真真正正相愛。但係我同我女講，有乜嘢事一定要翻嚟講俾我聽，我會撐你。就算你點樣都好，我會支持你嘅做法。所以妹妹，我聽咗咁耐，我點解要加價上嚟呢？我就同你講，你一定要翻同你阿媽講，將呢件事講俾你阿媽聽。你阿媽永遠會支持你，因為一個母親，我作為知道母親呢位姐姐，我係唔支持。想阿媽擔心我。你聽我講，妹妹，你唔講，日後出咗咩事，你阿媽仲傷心。你阿媽唔會擔心，你將件事講俾你阿媽聽，你阿媽會幫你處理。我一個向我同我個女就係咁講，你要出邊有乜嘢事，一定要翻嚟同我講，我會同你去處理。無論你錯與對，我都會同你去分析呢件事。你一定要同你阿媽講，唔係話怕你阿媽擔心，我希望唔好令到你阿媽傷心。嗱，講完啦，妹妹。仲有哥哥，我講俾你聽，哥哥。如果個女人你係好愛呢個女人嘅，同佢結咗婚，好愛你老婆，你唔好講住，等我講完先，我唔想嘈。如果你好愛你老婆嘅，你應該俾你老婆嘅佢嗰個生活質素會比佢做女嗰時仲更加高嘅，盡你嘅能力。但係而家你唔係，你係要你老婆降低人哋嘅生活質素。我想問下你唔好講住，你唔好講住，等我講完先。你講完先，搞到要離婚。哥哥，你唔好講住，唔係，你聽阿姨姨講完先，唔係話搞到你哋離婚。我唔係叫你離婚，哥哥，我唔係叫你離婚，我上嚟咁耐都冇叫你離婚嚇。哥哥，我同你講，你而家人哋做咗你老婆，你人嘅生活質素會降低，冇可能，因為佢就係屋企有錢，佢阿媽就係咁樣種佢，佢就係咁大使啦。因為你結婚之前知道佢咁大使，唔可能為咗嫁你，人哋將個生活質素降低，人哋仲要冇用你嘅錢。仲有哥哥，如果你愛呢個老婆嘅，你唔可能叫佢打工嗰5000蚊俾你阿媽，你自己嘅錢攞嚟儲，你好自私。咁我嘅錢，我講完你先講好唔好？你聽我講，哥哥，我唔想同你嘈，我唔想同你嘈，希望你尊重下我。嚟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啊！你嘅錢攞嚟儲，點解唔係老婆嘅錢攞嚟儲呢？正常一個老公，佢嘅錢就係翻嚟養家嘅。咁我嘅同佢有咩區別呢？有區別，區別就喺呢度嚟啦，哥哥。如果你係一個好有擔當嘅男人，你係要養妻活兒。男人嘅職責就係養妻活兒。老婆嘅錢係嚟儲起之後啦，當個家庭需要用嘅時候攞出嚟用。我覺得你哋係想
煽動佢離婚定係？唔係先同唔佢離係婚，哥哥，我我想只係想你咁耐冇改正佢嘅壞習慣啫喎，我冇咁呢啲唔諗過。係壞習慣，哥哥，人哋嘅原生家庭就係有錢，我生活方式啊嘛，點係壞習慣咧？呢啲唔係壞習我都一直慣。係咁噶啦。幫我上啲人氣票，直播間頭仔，幫我上個棒棒糖啊！我仲想90個棒棒糖啊！佢而家使錢大手大腳咁，我大手大腳係我嘅事，哥哥。我阿媽做到，我阿媽有本事令到我大手大腳，關你乜嘢事？你做老公都冇本事養到個老婆，你憑乜嘢話人大手大腳？妹妹，我唔同你老公講啦，你老公係一個渣男嚟㗎。渣男咧就唔算。係算啦，我講咗你嘢嗱，妹妹你聽嗱，我同你講點解我話大手大腳？佢千幾蚊嘅衫。佢千幾蚊嘅衫係因為佢嘅生活水平係咁樣啊，哥哥你明唔明啊？好似佢有你話佢有廠又有收租，咁佢屋企嘅家庭係咪先有保姆有車有媽咪錫？講完到我舉手啦。買千幾蚊嘅衫同我百幾蚊嘅衫有咩區別啊？我想同你講，買平啲唔得咩？因為哥哥唔好嘈，我想同你講，錢係揾翻嚟嘅，唔係慳翻嚟嘅，你係層次低啊！如果你係咁樣嘅話，你努力啲揾錢啦，等你老婆過上更好嘅生活啦。你點解你層次咁低，認知咁低嘅啫？所以你呢啲嘢要問我二玲，唔係呢個哥哥你要問我，因為我已經有個包，我已經存咗過億元啦，你知唔知啊？所以你唔懂噶啦，你呢個人，我喳攞翻嚟啊！人哋寄咗個過億元嘅包俾我啦，已經。仲有我舉手小語，我仲有講，阿妹妹，頭先我聽到呢個哥哥話同你翻去你阿媽度住，仲要你每個月俾5000蚊你家婆，你千祈唔好做。嗱，我同你講，阿妹妹，要你阿媽同你翻去你而家嗰個分房度住，將你奶奶同你叔仔攀走。如果唔係嘅，就叫佢哋一家三口走啦。有乜可能你要翻阿媽度住啊，妹妹？呢家係你阿媽買俾你新房。係咁噶，呢個姐姐，當時我阿媽都擔心我嫁俾佢會受苦嘅，但係我同我阿媽保證過話，佢會俾幸福俾我噶嘛。所以我而家真係一直諗住唔同我阿媽咪講就係咁。我舉手，我同妹妹講，妹妹，我唔理你點樣當初承諾咗俾你阿媽，我舉手，哥哥唔該你收聲，我舉手，妹妹。阿媽永遠會企喺個女嗰度，係你當初同你媽媽係咁講，冇所謂。你而家將件事同你媽媽講，哥哥可唔可以收聲？可唔可以尊重下人啊？我舉手。你尊重我呢個姨姨先，你等佢講完先啊！呢個哥哥。妹妹，我同你講，就算你當初點樣承諾你阿媽都冇所謂。我一樣舉手㗎。等下到你好唔好？等下到你後生仔。我舉完手，我講完你講哥哥。係，我覺得你都冇尊重到我。你而家翻去同你阿媽講，媽，我而家就遇到件事係咁，我個婚姻出現咁嘅問題，你認為我係應該點做？同你阿媽講，你唔好覺得話我當初承諾我阿媽點，而家唔好。如果你唔同你阿媽講，係傷咗你阿媽嘅心。妹妹，我係一個母親，我同你講真係㗎，妹妹，所以我同我女講，你以後有乜嘢事一定要翻嚟同我講。我無論你係乜嘢事，就算你係錯，我都會引導翻嚟正確。我想問係我舉手，你係一個母親，我阿媽係一個母親。我阿媽係咪母親？係你阿媽係個母親。哥哥，我想問你，你阿媽點解要一個大肚婆去做嘢？點解你唔去做？點解你細個老婆唔去做？我連上嚟係希望你哋幫我講下佢。咁我幫你解決呢個方法啦。係打算即係搞到我哋要離婚咁。我有一個兩全其美嘅方法。我有一個兩全其美嘅方法，等我講埋先。一直講我渣男，又話我阿媽保男。你聽下呢個二玲姐姐講先，你聽下呢個二玲姐姐先好唔好？你係咪住喺城嗰度？你媽本身係住農村嗰度㗎，係咪啊？一開始係佢係住農村嗰度，咁我阿媽為咗佢好嘛，咁佢咪。咁我幫你解決一個方法啦。嗱，你又唔想離開你媽，但係咧後生女真係唔中意同老人家一齊住，咁樣咧你喺附近咧幫你媽租間屋啦，但係銀紙要你出。得閒咧一齊咁樣走動一下啦，但係冇住埋一齊，真係冇住埋一齊。好多拗撬，後生女中意做乜做乜啦！你理佢咁多做咩？佢係嫁俾你，佢唔係坐監啊！明唔明啊？喺附近租間屋俾你媽住啦。間屋唔係你阿媽買，又唔係你老豆買，又唔係你買嘅，你外母乸買嘅，憑咩你媽住入嚟？你嗱俾着啦，你外母乸個心態係咁諗啊！我買俾你，做乜要俾個親家住埋入嚟？你要諗下人哋嘅感受，你唔好淨係諗你屋企人嘅感受，好唔好？大家讓一步，你唔好淨係為你媽而搞掂。點解唔得住喺屋企？我阿媽幫我照顧我老婆啊！你乜使你老婆做嘢咪照顧你老婆？你老婆而家住得唔舒服，住得委屈，你老婆好委屈。我舉手。細路生出嚟之後，咁係我阿媽照顧啊！如果哥哥你話你阿媽出嚟照顧你老婆，係我覺得係啱。但係點解照顧你老婆要一個大住肚嘅個孕婦去做嘢呢？呢啲叫照顧你老婆。而家你老婆唔使你阿媽照顧。嗱，阿哥哥，我覺得已經講得啱。你叫你阿媽出去租屋住咧，你老婆唔使你阿媽照顧。如果你老婆真係要人照顧，佢請個人，佢請人都唔使你阿媽照顧。冇啫，
做啲嗱，不如咁樣啦，你嚟做啊！你咁叻，你不如咁樣啦，不如咁樣啦。做啲家務，我舉手啊！我想講句啊，嗱，你講，我同你講，我咧而家係個孕婦，我同你講啊，我就嚟得生噶啦。我係好睇唔過眼，我前面3個月咧係好唔穩定嘅，係乜都唔做得嘅，下下要去醫院補胎嘅。我同你講，可能呢位姐姐咧佢又後生啲，可能乜都做得冇咩事，唔使去醫院走下。我咧可以撐到而家快生嘅時候，係完全我家婆啊照顧得我好好，唔使我做任何嘢。我同你講，孕婦嘅情緒係比平常人啊高5000%啊！嗱，我哋咁樣啦，我哋唔好嗌交啦。其實我都想你兩公婆好嘅。係啊，後生仔有咗 BB 唔會話勸你哋離婚，只會咁你老婆一聽佢嗰啲語氣啊，佢係好愛你噶，同付出好多噶。但係你咧一直都為自己着想，又要人哋俾家用，又唔俾人哋使自己嘅錢，又要人哋搬翻出去住，仲要照顧埋你媽煮飯俾你食，聽埋你媽話。但係咧，你對你老婆好過咩啊？咁啊冇可能噶啦，姐姐你聽講啦，不如咁樣啦，你叫你媽咪走，叫你細佬走，等個老婆翻嚟，咁有咩家務咯，咁你咪乜嘢咯，係咪啊？你可以去做噶嘛，後生仔唔得嘅咪請個菲傭咯。係啊，個老公好重要噶，想個使乜鬼叫你爸爸媽媽，使乜鬼叫你阿媽啫？咁到時候又話為難你阿媽咯。你阿細佬過到嚟呢度本來就係兩公婆住嘅，你嘅細佬入嚟做乜鬼啫？住埋入嚟。二人世界好重要，係咪先？間屋又咪你細佬嘅，你而家諗埋晒呢啲縮數，又要請又要諗住借錢幫你細佬買屋。你唔好諗咁多啦，你咁後生，你咁快啲縮數已經諗到咁樣啦。借咗縮數兩個字，我好中意啊！係啊，好心理啦，你諗埋晒呢啲縮數有乜用啫？到時候你冇個有錢女瞪住你，一世你就鳳凰男你都做唔成啊，鳳凰仔。係咪落咗去啊？鬼知佢啊！喺邊度啊？第一咪係邊個？收到醒啦，佢已經啊！唔係啊，佢咪甩咗落去啊！嗰個妹妹喺邊度啊？我係啊，我聽過個鳳凰仔喺邊度嚟？你個鳳凰老公咧？佢就甩得啦。其實真嘅，如果唔係佢都唔會唔出聲啦嚇。呢個鳳凰仔練佢上嚟，你睇下先。我倒數第一咪睇下練唔練得到呢隻鳳凰仔啊！喂，係咪你啊，鳳凰？係喎，點解叫我啊？點解叫我鳳凰啊？因為你可以上獅頭變鳳凰咯。你知唔知啊？你一隻麻雀飛上枝頭啊！你嚇？我有食到佢軟飯咩？你而家食緊啊，死仔！飛上枝頭啦，鳳凰啦！有住人哋冇經佢手啊，所以唔當食咗啊，冇經佢手啊！你聽唔聽得到我講嘢啊？叫你媽翻鄉下，叫你個邊個？你話你俾生活費嘅，你自己可以俾1000、2000蚊俾你阿媽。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唔好想飛上枝頭啦。到時候呢隻鳳，我話俾你知，呢間金屋咧裝第二個契哥唔裝你噶啦。停一下先，我想問一下咧，你老婆未嫁俾你之前，你媽一個月用幾多錢？點解要嫁咗俾你要俾5000蚊嘅？係咪未嫁俾你之前，你媽會餓死啊？唔係咪你老婆嫁入嚟唔俾錢會餓死啊？喂，你點講嘢㗎你啊？咁係噶嘛？點解要你老婆俾你自己唔俾啊？你除非兩公可以人俾啲。佢攞呢啲錢係應該嘅。為咗幫你細佬買屋。攞去存住，俾你細佬買屋攞。係咪？嫁俾你同你過日子，唔係同你冚家人過日子嘅。係啊，冚家咧就會慘噶啦，唔可以噶，冚家得噶啦。你聽唔聽得明啊？嗱，你後生你唔懂呢啲嘢啊？冇用㗎，你哋嘅撚點對佢冇利啊，明未？佢太盲塞啦！你係24歲，你唔係42歲嘅咁盲塞㗎。小娟姐姐，你講，請你哋上嚟真係阿鳳，我個人都鬧你，你自己檢討一下啦。相反㗎，佢唔會聽入去㗎。我個人都鬧你，你自己唔識得自我檢討一下嘅。你窮嘅算啦，窮得理所當然嘅你。人哋個個都已經指出你點樣改變，點樣留住個老婆，仲係覺得自己應該嘅，理所當然嘅，有咩用啊？其實唔係錢唔錢嘅問題，5000蚊我覺得佢老婆冇乜所謂，因為個媽搬得入嚟㗎。小彤，我問你，你愛唔愛我先？你愛唔愛我？我問你。佢愛你咪愛你冚家。我兩個點會嫁俾你啊？陳家豪，你而家講咩啊？鳳凰仔，我問你，你愛唔愛你老婆？咁我都愛你㗎。你點愛佢啊？而家我愛得好攰，你知唔知啊？唔係，鳳凰先生，我問你，你點愛你老婆啊？我可以攞咩愛啊？我可以退一步，你借我30萬，借我30萬，唔好借，俾我細佬買房得唔得？唔好借。朱元，對唔住，我要爆一句粗，屌你老味啊！真係。咪啊，風兜插住我啊，唔好啊！我真係屌死！我同你兩個唔好咁樣嗱，你24歲啫啦，唔能夠爆粗㗎啦。妹妹啊，你唔
你有錢你我而家咁有錢自己養啦。呢個細路仔如果唔死得嘅話，哎呀，真係唔想講嗰句講埋啦，真係唔令教人打仔莫教人分妻。嗱，我真係唔想你哋分開嘅，哥哥你要改先得㗎，窮則思變，變則通啊！講咗咁耐，點解係我要改？唔係佢要改。佢改啲乜嘢啊？佢咪要適者生存啊？佢要改唔大使，佢要聽佢阿媽話，叫佢老婆。唔啱嘅，你哋唔啱嘅，你哋兩個，你咁樣講下都。你好啊，燦哥。我沖完涼，佢仲喺度講緊，我就講兩句，又加錢我都上嚟。你講啦，燦哥。呢個男嘅咧，就成日就佢啊揸刀柄，個老婆揸刀口嘅，冇用噶啦。咁你有咩意見啊？俾啲意見佢兩公婆啦。其實我真係唔想佢兩公婆去走到今時今日咧，走到分手呢個地步嘅，都有咗 BB 啦。佢成日咧就諗住瞓鋪床入邊，嗌佢老婆瞓出邊。呢啲人咧好自私嘅，冇咩用嘅。我都冇自私啊。哪怕到時候咧個 BB 失咗世啊，以後啊個日子繼續都會嘈離婚。我同你講，因為個妹妹咧佢而家仲太後生，佢未經歷過好多嘢。大肚啊咁對你喎，生咗出嚟仲得死真係。我都唔生咗出嚟個 BB 仲可憐啊！同你講，你哋都冇得講嘅。你梗係冇得講，都唔同一個。但係你自己冇改，個個都喺度幫你教緊你，你自己唔改啫喎。整群腳仔嚟嘅你，都唔同一個層次。一啲認錯，我真係為咗我老婆好啫喎，我做乜嘢啊？你係為你自己好，我同你講。又話我乜嘢咁？你講晒啦。你而家係為咗你媽好，為咗你細佬好。冇嘈。唉，停！我唔想講啲咁嘅嘢。你阿媽同你媽，即係幫你媽做教。你同你花女啦，你花女。我叫佢哋走得唔得？我叫佢哋走。等佢哋搬走咗先。我讓步，我叫佢哋走。曉彤啊，曉彤，搬走咗要換鎖。我同曉彤講，我唔同呢個男嘅講啦，佢唔識聽啊，係咁嘅。我同你講，你原本生活條件就已經好好，我覺得你冇必要為咗呢個父母去改變你自己，你要做你自己。你有呢個能力，你有呢個條件。我都有考慮過，因為我盡我嘅能力啦嘛。你依家先廿幾歲，講真嗰句，你如果再遲多5年，去到或者30歲嘅時候，你就會覺得呢個男仔係唔值得。就算你扶貧都好，你冇聽佢哋亂講，你唔好聽呢個男你話啲落去，你唔好落去，唔好聽人講。我覺得你唔應該去扶呢一家鳳凰男，佢成竇都係鳳凰嚟㗎，你唔應該點怕晒我哋直播間嘅人啊！嗱，阿曉彤，如果佢咧，佢爸爸即係佢媽咪同埋佢個細佬走咗咧，你就搬翻去。你先落去，曉彤，你先落去，我叫佢媽先翻去。你叫咗佢翻去，我先住翻去。仲有就係千祈唔好借錢俾佢細佬買樓。仲有咧，生活費。三姑六婆即係講嘢冇句真嘅你哋。我同你講，我依家先5個幾月，我個肚食埋晒啲衰人嘅。大到好快添啊！你老婆係好攰㗎，你要體諒下後生仔。如果你真係中意佢，啲人係得你一個好人啊，唔通真係？你咁樣啦，我覺得揀老公好重要啊！你呢個老公，我先唔講下你啱啱有嘅時候，仲要你做家務。你俾啲錢，你俾啲錢俾我阿媽，俾啲錢，俾啲生活費俾我阿媽，然之後我叫你翻去得唔得？憑咩嘢俾你啊？梗係唔得啦！我一齊住啊！我唔使食佢哋，我唔使用佢哋。孝順老人有錯咩？你自己孝順，點解你自己唔俾啊？作為新抱，你作為個仔啊！你點解你孝順要我哋包你冇孝順啦，我都會俾啲錢俾我阿媽㗎。嗱，咁樣啦，俾啲錢你外母。咁樣啦，得唔得？咁樣我俾個意見你。俾我講埋先，你媽係冇得食定冇得住啊？我啲錢儲起身過，我以後我細路出生要用㗎。你不如咁樣啦，得唔得？嗱，嗰個女仔咧，阿彤彤你俾500蚊，嗰個後生仔咧後邊啲佢包嘅，俾佢媽咪咁得唔得？咁咪走啦。我覺得咧，呢個小彤啊，你個月買兩包米俾你家婆，買10零20斤肉俾你家婆得㗎啦嚇。係啊，佢自己存取啲錢啊，5分鐘去車成打之前。500蚊夠啊？500蚊就夠啦。你媽唔係好慳嘅咩？你啱啱講你媽好慳嘅，500蚊好唔好？嗱，你搬咗出去，我叫阿彤彤俾500蚊，你後邊啲你自己俾啦。咁之後咧，你哋要生活又要請月嫂，係咪？唔好餓死佢得㗎啦。喂，你買埋啲講錢壓藥俾佢，1000蚊夠晒啦，靚仔。我同你講，你阿媽好慳㗎，自己講㗎，你阿媽好慳㗎，一個月500蚊夠㗎啦。喂，請個月嫂，點解唔請我阿媽啊？點解要請你阿媽？你阿媽唔順眼咯。人哋月嫂到時人哋坐緊月啊，你老婆坐緊月，你阿媽都叫佢起床自己煮雞蛋食啊。唔係啊，請月嫂可以對月嫂指指點點啊。我阿媽好關心佢㗎。好關心佢就唔係人哋3個月都未夠，人哋做家務煮飯啦。我阿媽係過來人，之後我阿媽過來人咁，我阿媽對佢教到佢啲嘢都唔得咩？咁樣依家，你媽又係一個鳳凰仔，點好啊？你啱唔識教啊嘛？唉，算啦，我唔講啦。教得好有問題啊！教到鳳凰仔。嗱，唔係話唔講啊，後生仔，講真嘅。佢講乜嘢？我真係好後悔連翻上嚟。有 BB 嗰時候教啦，大佬。
哥哥話你窮你又認，你唔好喺度死雞撐飯蓋得唔得？你係窮你又有骨氣啲，自己去佢可能佢走咗佢。嗱，阿妹妹我同你講，你咧姐姐啊，佢以前真係對我好好㗎，你唔好理佢以前嘅人會變越會員啦，人會變越會員，你老公靠得住豬乸都會上樹啊！咁講啊！佢唔對你好啊！之前啊，你又點會嫁俾佢？係啊，你點會嫁得俾佢咧？你點會嫁？佢食住戶，佢都唔識得食住，真係蠢嘅。趁佢而家咧，佢話佢之前識到更有錢嘅女仔，嗰啲唔好講啊！你好呃啲咋？真係你家婆嗰度咧，你冇俾錢佢啦，你一個月俾200-300蚊佢飲下茶得啊，但係你個月你買2包米，買10零20斤肉俾佢抌喺雪櫃，買幾棵菜俾佢得噶啦，唔好餓死佢得噶啦嚇。嗱，咁你可以聽下二玲嘅，或者好似聽下小姐姐咁樣，即係500蚊應該對你唔多嘅，你咪喺個褲袋度留少少咯。我唔係話唔捨得孝順佢阿媽，我都會俾㗎，係咪啊？即係我希望佢阿媽冇對我咁大意見咯，我做咩佢都要。你唔適合同佢媽一齊住嘅，你以後千祈啊！我知，阿妹妹啊，我覺得而家最重點嘅係咩咧？呢件事你一定要同你父母講，其他都後期慢慢，因為我哋始終都係外人，我覺得我哋咁多人講過咧，你始終都對你老公咧，始終會無論借錢好俾屋住，你始終都好受佢哋氹嘅。但係唯一重點就係你一定要同你父母講。有人話啲評論員教壞人啊！如果係你個女，你仲死多以前重。我話俾你知。你媽咪講真，我哋媽咪講，因為你而家先22歲，你唔識得處理事情啊。你媽咪講啲見過世面嘅人嚟處理事情，明唔明？我知啦，各位姐姐，我會翻去。嗱，我同你講啊，你要叻啲啊，即係醒目啲啊，唔好咁鈍啊，你知唔知啊？我哋唔勸你離婚，我哋唔勸你，但係咧，我自己都會考慮噶啦呢啲，因為我都要同我媽咪講。仲有就係咧，而家你有咗3個月 BB 係算係穩定，你想要呢個 BB 好好地咧，就同你媽媽講，同你爸爸講，唔好再理佢哋咁多住先啦，等佢哋完全搬好一齊，佢哋嗰邊完全有所改變啦，你再翻去，因為間屋咧係你自己，我覺得幾時翻去都得。但係你就千祈唔好再見佢哋啦。係啊，我放你落去啦，妹妹。就算佢哋搬走，你都要換鎖啊！你自己啲錢，你媽媽俾你啲錢，全部要袋好啊！你睇下啲師奶啊，啲同埋啲姐姐幾擔心你啊，落去啦。多謝晒各位姐姐，我如果有個女好似咁樣，我都肉赤啊！你冇話。我都肉赤啊，陰公！我諗下，我走到過去做呢啲嘢。我知啦，多謝晒各位姐姐俾我嘅意見，我翻去。我覺得同樣扶貧去扶嗰啲無父無母嘅仲好啊，好過扶啲。咁樣講好艱難嘅。感恩啊！佢有咁嘅錢去扶貧，去扶嗰啲小朋友固然唔好咩？我要扶佢成班。真係唔講呢個，佢哋都咁樣對你啊！好，咁我落去先啦，各位姐姐，今晚多謝晒你哋啊！好啦，今日放你落去啦，我哋都自強不息啊！好，多謝晒你哋，拜拜。